佢呢邊咧係做咗餐客廳一體嘅。咁呢邊就餐廳廚房嘅位置啦，呢邊客廳啦，總共嘅面積咧呢邊係達到咗65個平方嚇，非常之誇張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下 channel， 簡單唔簡單，有我幫你把關，我係 Ben。嗱，今期時間我睇珠海嘅斗門嘅呢個位置嚇，同大家執翻一啲比較筍嘅單位。咁我哋今期睇嘅就係別墅單位啦嚇。咁其實咧，佢呢邊嘅價錢非常之平啊！嗱，計埋佢室內嘅面積330個平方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嘅單價其實計落嚟咧，只需要8500蚊喎，咁低。特別最重要嘅一點就係佢帶埋裝修交標嘅。咁所以我哋喺珠海嚟講咧，佢係為數不多，亦都係目前嚟講珠海最平嘅帶埋裝修嘅呢個別墅單位嚟嘅。咁之前我哋睇嘅梧州家園，佢帶埋裝修咧都要700萬噶啦嚇。咁所以佢呢邊呢套咧就非常之平。咁其實佢呢個位置嚟講咧都係比較方便嘅。我哋翻到港珠澳大橋咧，亦都係36分鐘一個距離。咁如果去到周邊比較好嘅商業配套咧，比如萬達廣場啊，或者係旁邊嘅招商花園城嘅話咧，都係15到20分鐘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呢度，3層嘅，然之後帶埋樓下嘅呢個地面嘅花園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仲贈送2個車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呢邊一個獨立嘅入戶門口，贈送一個入戶花園，咁就嚟到我哋呢一戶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別墅咧係帶埋裝修嘅，咁就同大家講埋佢嘅一個家標。咁門口咧就有一個子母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入到嚟咧呢個位置就方便我哋坐住換鞋啊，或者係做一個鞋櫃嘅位置嚇。咁然之後大家第一眼睇到我哋咁大嘅呢個1樓嘅廳咧嚇，呢度有50個平方嘅，非常之誇張。做咗雲石嗰啲紋路比較靚嘅。咁同時咧佢家標都係白牆嚟嘅。咁仲有一個中央空調嚇，都係家標嚟嘅。咁其實我哋成個格局咧，除咗我哋樓下呢個廳咧，仲有上邊咧仲有廳嘅，咁仲有4間房啦，5個衛生間、雙套間咁樣嘅設計嚇。我哋睇睇出邊嘅呢個花園。咁贈送到我哋出邊呢個花園咧，其實佢係形成一個 L 型嘅花園啦。咁嗰個位置咧可以行過去睇一睇下。咁嗰邊咧亦都係一個比較大嘅空間啦。咁樣加埋埋咧呢度，大概有70幾個平方一個花園係贈送俾我哋用噶啦嚇。咁如果大家比較中意去護理下啲花花草草啊，或者喺嗰個位置做一個露天嘅 BBQ 啊，或者係做一啲home party 嘅位置啊，都係比較好嘅。同家人啊坐喺呢度傾下閒偈啊，都係非常之正嘅。係啦，都可以睇到我哋全屋嘅兩邊嘅落地玻璃窗啦，採光係非常之正嘅嚇，都係好舒適嘅呢啲感官。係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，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屏風位置啦，咁就阻擋我哋呢個樓梯嘅一個上樓梯嘅位置啦。咁樓下咧就有一個比較細嘅公共衛生間。OK， 我哋上到2樓，帶大家去睇一睇。好啦，咁從我哋1樓咧上到嚟我哋2F 呢個位置嚇，可以睇到第一感官咧，依然都係俾我哋感覺好大嘅位置嚇。佢呢邊咧係做咗餐客廳一體嘅，咁呢邊就餐廳廚房嘅位置啦，呢邊客廳啦。總共嘅面積咧，呢邊係達到咗65個平方嚇，非常之誇張嘅。咁可以睇到呢個位置咧，就我哋客廳嘅位置都有40個平方噶啦，一個6.5米嘅闊度，非常之長嘅。咁 sofa 可以放呢個位置，可以睇到過道後邊咧，仲有2米咁闊嘅過道位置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借住呢個 mon 同大家講一講我哋所在嘅位置嚇。OK， 嗱，我哋從港珠澳大橋出發咧，咁就行到我哋人工島嘅呢個位置嚇，咁就嚟到我哋呢個位置，咁佢咧就可以行鄉去高速嘅，從呢邊咧接駁翻我哋呢邊嘅港珠澳大橋嘅西延線，咁全程都係高速嚟㗎啦。咁嚟到我哋呢個位置咧就36分鐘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佢周邊咧都係一啲井岸嘅呢個位置啦，周邊嘅環境啊，同埋佢周邊嘅商業都係比較豐富嘅嚇。OK， 都係比較成熟嘅。我哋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廚房嘅呢個位置，非常之大嘅，起碼有18個平方嘅，成個廚房做咗一個超大嘅 U 字型嘅廚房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啲櫃啊。咁未來佢呢邊家標咧，大多數都係白牆嚇，佢就方便我哋買別墅嘅話咧，我哋可以2次裝修咁樣去即係增加自己嘅 idea 同埋自己嘅呢啲風格咁樣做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餐廳嘅位置。咁3件套啊，呢啲都係交標嚟嘅。呢邊仲有個明窗位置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一睇1樓嘅2樓嘅呢邊仲有個公共衛生間嚇，一個客廁。咁客廁嘅門口咧，呢邊就形成我哋洗衣房嘅位置啦，可以放我哋洗衣機啊同埋乾衣機嘅。咁
咁可以睇到下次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喺2樓呢邊咧有一個套間嘅，可以從呢邊入嚟，呢邊就佢第2個衛生間嘅位置，可以入去睇一睇呢個套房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。咁就粗略估計咗佢呢邊咧大概有16個平方啦嚇，咁然之後可以睇到呢邊咧有做咗個 L 字形嘅衣櫃嘅位置嚇，非常之大，可以放嘅嘢非常之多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再去3樓呢邊去睇一睇，3樓咧仲有3個房間嘅。好啦，依家上到嚟3樓啦嚇，我哋先睇一睇呢個位置咧就方便我哋做一個長嘅吊燈啦，咁就可以每一層都照顧得到，每個樓梯嘅每個角落頭都照顧得到。咁如果我哋想裝電梯嘅話，裝 lift 嘅話咧，其實佢呢度咧都係足夠我哋裝個小型嘅電梯㗎啦嚇。咁上到嚟我哋可以睇到，首先佢呢邊有一個公共嘅空間啦，呢個空間咧方便我哋坐喺度啊，查下手機啊，或者係呢邊咧做一個我哋水吧台係嘛，喺度飲下酒啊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呢度咧有大概12個平方嘅。咁我哋先睇到呢邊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嚇，佢每一層咧都有公共衛生間，都有一個套間嘅，做咗一個3進式嘅呢個公共衛生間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睇到公共衛生間入邊嗰啲都係膠標嚟嘅。咁就睇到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嚇，有15個平方左右嘅，可以放張2米咁大嘅床啦，仲可以睇到好多嘅呢啲空餘嘅空間啦。咁嚟到我哋中間呢間房，呢間房咧就稍微會細啲嚇，就做到我哋一個細蚊仔房啦，大概就13個平方，做咗個榻米嘅位置，係啦，都有明窗嘅。咁最後咧就嚟到我哋一個重頭戲啦，就係佢主人房嘅位置。咁呢個主人房咧非常之誇張。咁如果帶埋我哋入邊嘅洗手間嘅位置咧，起碼去到40個平方嚇，可以睇到咧，佢放咗係2.2米嘅大床喎。咁嗰邊咧仲有一排嘅衣櫃先。係啦，儲物空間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延伸到過嚟咧，可以睇到呢個空間，哇，放埋我哋按摩椅喺呢度都 OK 嘅嚇，所以睇到佢係非常寬裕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女士朋友中意做下拉伸啊，做下 yoga 啊，呢個位置係完全足夠嘅，可以睇到超闊嘅。OK， 咁佢呢度咧未來交標咧都係幫我哋封好窗㗎嚇，都係做好封窗嘅位置，因為我哋係有花園有園林啊嘛，所以我哋如果係即係基本上咧，我哋封窗咧，佢呢啲落地窗嘅效果咧，我覺得係更加佳嘅，係啦。咁後邊咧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，後邊咧呢邊就形成我哋一個化妝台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呢邊咧仲有個衣帽間嘅。咁其實咧未來呢邊咧亦都可以做一排嘅衣櫃嚇，到頂嘅衣櫃，咁呢邊咧都係衣櫃嘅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入邊嘅深度都係比較足夠嘅，我打開俾大家睇睇。成50公分嘅呢個深度噶啦，放衣物成排嘅衣櫃到呢邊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多。咁入邊咧一個好大嘅呢個套廁啦。咁呢個套廁咧，佢就做咗間斷式嘅，咁其實就方便我哋未來咧可以放埋浴缸啊，都係完全唔成問題嘅，係啦。咁佢呢邊就係現樓嘅一個狀態啦。咁我哋買落嚟咧，咁佢開發商呢邊就會用時間去幫我哋去做裝修噶啦。咁佢呢邊俾到我哋係大概3到6個月去裝修嘅一個期間。咁我哋睇嘅呢一套咧就係屬於下疊嘅，係啦，有園林啦。咁上疊嘅話咧，其實亦都有園林嘅。咁呢一套佢一個房產證上邊嘅面積咧就218個平方，但係我哋實實在在用到嘅，同埋加埋佢贈送嘅呢啲面積咧，去到330個平方，非常之多。咁呢一套計落嚟，大概可以去到280幾萬，咁你就可以攞低噶啦嚇。單價計落嚟咧，其實亦就只有8000幾蚊每平方啦。咁呢個價錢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低。即係例如我哋去睇咗好多嘅呢啲別墅嚇，你唔講話係裝修好啦，就算係毛坯嘅別墅咧，佢都會比高層咧係貴1倍嘅。即係例如高層嘅單位，你呢個地方賣緊嘅係1萬蚊嘅話咧，你別墅起碼咧去到2萬蚊每平方嘅。所以咁樣計咧，佢呢邊基本上比高層咧仲要平嚇，仲要談埋裝修添啊，咁樣都係非常之好。咁如果係大家差唔多咁樣嘅預算嚇，200幾萬、300萬，如果喺珠海市區市中心入邊，你只能夠買到一啲90幾平方嘅呢啲剛需嘅細3房啦嚇，但係你喺呢個位置咧，就等於係多咗20分鐘嘅一個距離，你喺呢個位置可以買到咁靚嘅呢啲獨立屋喎。
咁如果係退休嘅話，或者係想喺呢邊做一個度假屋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套非常之適合嚇。咁如果大家觀眾朋友咧中意呢一個單位，想嚟到現場呢邊去感受下，去睇一睇周邊嘅配套咧，歡迎左上方 contact 阿 Ben 嘅 WhatsApp 啦嚇，到時帶你嚟現場呢邊去睇一睇咁靚嘅呢啲筍單位啊。OK， 今期嘅節目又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